哇，發夢都諗唔到啊！而家只需要10萬蚊就可以喺坦洲最近珠海嘅區買一套精裝大三房啊！月供只需要3000蚊，然後樓下呢附近就有優越城啲大商場，開車8分鐘又去到我哋珠海嘅華發商都，20分鐘就可以去到珠海人工島。我哋有粵珠巴士呢，樓下就可以即時坐直通巴士返香港啊！而家買樓嚟仲送埋家私大禮包啦！而家仲有10個名額啊！嗱，聲到現場睇睇啦！而家睇到嘅全部都係現樓嚟嘅，大精裝嘅，而家園林周得都好靚仔，樓下各種運動嘅地方都有，羽毛球、籃球。我哋先睇一套118平方嘅4房2廳2衛，雙陽台，南北通透。呢個示範單位已經係改成大三房啦。我哋睇睇啲間隔，雙陽台，右手邊嘅次陽台係睇住河景嘅。呢個係我哋嘅廚房，景觀視野都非常之好嘅。接下來我哋睇返我哋房間啲間隔，公用洗手間，乾濕分離。接下來睇返我哋客房，都係方方正正，好靚仔。我哋嘅小書房係睇住河景嘅。最後睇返我哋超大主人房，化妝室係嘛，休息室都係睇住河景嘅。帶埋浴缸個。最後睇返我哋房間，主人房房間，主人房係睇住園林嘅，視野都係非常之靚。接下來睇睇我哋嘅交樓標準，一入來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小陽台，小陽台高層可以睇到些少河景嘅。接下來睇返我哋嘅廚房，睇返我哋客廳，睇我哋主陽台，主陽台超大陽台啊，喺度打功夫都得嘅，都係睇住園林嘅，好舒適。接下來我哋去睇我哋啲房間啲間隔，一入去就係我哋嘅公用洗手間。啲房間因為飄窗全部都用來做實用面積啦，所以我哋每個房間都係方方正正，都係非常之夠用嘅。最後睇我哋主人房，呢個樓盤而家全部都係轉現樓嚟嘅，接埋基本幾個月就去交樓啦。有興趣嘅朋友評論666。